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試整嘅嗰個糯米卷啊！佢預先已經發咗啲粉啦。哇！黐晒個盤添，糯米我已經蒸熟咗啦。陣間呢，攞嗰啲包包住佢，再蒸包咁就 OK 啦。試下啦。唔試唔知道，要試過先知。唔怕黐，我指我隻手，放啲油落隻手嗰度。糯米飯我用咗芋頭啦、蝦米啦、臘腸啦、臘肉啦，嗰啲臘腸臘肉我起鑊兜過，先至放落啲糯米嗰度一齊蒸熟嘅。我之前有分享過，蒸糯米飯。如果你想知道點蒸嘅，你可以睇返我之前嗰個 video， 又點樣蒸我亦都已經分享過。攞返條棍出嚟，碌下。我都未整過糯米卷啊，第一次咋，試下啦。時時參觀睇人哋整到咁靚，又貴，幾蚊雞一個 order。係啊，仲有芋頭啊！啱先我唔知有冇講，我又放咗啲芋頭。時時唔記得放冬菇，放咗蝦米冇放冬菇，放啲冬菇仲香啲㗎。冇揸實啊！可能冇人哋整到咁靚。嚟切開佢，會唔會散晒出嚟呢？蒸熟嘅切啊，切開嘅蒸呢？唉，真係點算好呢？切一嚿試下睇下。
係應該揸實嘅先放落嗰度捲就啱。真係唔整唔知道。試啊，整個士多包啊！Oh my god！太多喊啊，點算啊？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，太多啦！我要筆一學出嚟啦。真係我要揾黏紙托住佢先得啊！如果陣間真係會爆開咗就好唔抵啦。腍白白啊！搞掂晒，蒸啦！我嚟蒸，蒸咗呢籠先，切開咗。嗰個蒸熟先切，睇下點。試過兩個方法，睇下點樣。水滾，落包蒸的生熟。得啦！哇！真係要蒸熟佢先切比較好喎。咁個樣，散燒燒，走晒啲蝦米出嚟。頂住喎，點算啊？冚唔冚得過呀？cannot 喎。How can do it？冇辦法，我扭一下。OK。唔知似乜啊？呢個真係超勁臭啊！過嚟呢邊切咗佢先，點樣切？哎呀，都唔記得放芝麻。係喎，真係蒸熟嘅先切靚好多㗎喎。
咦？真係啊！證明呢，揸實啲糯米飯先至包落去呢，蒸熟之後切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切咗至蒸呢，就咁個樣啦。唔錯吧？試下自己整。好食。等我搣一個畀你哋睇下先嘅士多包。都好靚喎！哇！啲珠仲流晒出嚟喎！OK， 今日分享到呢一度，多謝關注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 今日做成功咗，耶！